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車個只需要用普通衣車就可以車冷刺繡嘅布袋。我哋而家開始啦。首先，我哋預備嘅材料8x40cm 兩塊，另外一塊35cm 乘60cm 嘅布，同埋一啲冷。今次我個女都有幫手㗎，佢用水燒筆喺布上邊中間嘅位置畫咗想要刺繡嘅圖案，將布對接之後，兩邊都有圖案㗎。首先，我哋用水樽蓋喺左上角衣車個位置用膠紙固定好，之後我哋調校衣車嘅線織，針要喺中間。另外，我哋要換壓腳，我哋揀一款壓腳中間開窿嘅就可以啦。之後好似平時咁，照樣穿面線同埋底線。下一步，我哋攞起冷嘅一端，利用水樽蓋勾起冷，穿過壓腳，由前向後咁放，再放上我哋需要刺繡嘅布。仲記得剛才我哋預先已經用水燒筆喺布上邊畫好咗我哋想要刺繡嘅圖案，跟住圖案嘅筆跡，慢慢咁樣去圍住成個邊去車。建議大家慢慢咁樣車，唔好校衣車太快，因為自己畫嘅圖案好多時係三尖八角嘅，咁如果車得太快呢，就會出界㗎喇。兩邊都用冷繡好咗圖案啦，睇唔睇得出佢係貓嘅剪影呢？下一步，我哋就可以開始車呢一個單層嘅手挽袋，將布對接，左右各車一行線，我哋大約距離布邊0.7cm 去車。今次我用嘅布比較厚身，所以即使車一層，佢亦都係非常之挺身嘅。之後我哋將成個袋反轉，整理好之後，喺左右兩邊再車一行線。今次我哋距離布邊可以大約1至到1.5cm 去車都可以。下一步，我哋處理手挽帶，將佢對接。我哋可以揾熨斗或者小工具幫手都得。打返開，上下兩邊各向內接大約1cm，之後再將佢對接。咁我哋喺邊嗰度呢，車一行線。我哋可以揾大頭針或者夾仔固定好位置，先至開始車。另外一條帶嘅做法一模一樣，我哋距離布邊0.5cm 去車就可以啦。之後喺布嘅另外一邊，亦都係距離0.5cm 再車一行線。我哋而家攞返個袋出嚟，將佢向外接一下，好似片咁樣，揾大頭針固定好位置。
我哋圍住個邊車一圈，之後我哋利用水燒筆揾出布嘅中間，做一個記號，兩邊都係咁樣做。揾到中間嘅記號之後呢，再用間尺去揾出左右兩邊6cm嘅距離，再做另一個記號。之後就好似片咁樣，我哋將手帶固定好落布袋嗰度。我哋可以先完成一邊，之後先至再做另外一邊，又或者一次過固定好兩邊都可以。之後就將袋嘅邊再向外反多一次，就好似而家咁啦。大概係距離布邊接2cm。咁去到呢度呢，要視乎大家用嘅布有幾薄幾厚啦。咁如果真係太厚車唔過嘅話呢，咁唯有喺最後嘅地方，譬如喺袋兩邊嘅裂嗰度，用手縫幾針。咁如果大家嘅布仍然係可以經過衣車嘅話呢，咁就圍住成個圈車一行就可以啦。下一步，我哋將袋嘅手挽帶向上接一下，揾夾仔固定好位置。手帶左右兩端都係咁樣處理。之後我哋就喺手挽帶上邊車2行線。下一步，我哋喺袋嘅底部接出一個角，我哋接9cm，之後可以揾水燒筆畫一條線，左右兩邊都係一樣9cm。畫好咗之後呢，我哋跟住呢一條線再車一行線。車好咗之後呢，我哋就將成個袋反轉。最後一步，我哋就裝埋子母扣，咁就完成㗎啦。我哋可以利用剛才預先記錄低中間位置嗰度，揾針穿過，之後再裝埋子母扣。呢一個用普通衣車都可以做嘅刺繡布袋，係咪又簡單又靚呢？大家都快啲設計返一個圖案，做一個冷嘅刺繡啦！多謝大家收睇，請訂閱我嘅頻道，下次見，拜拜。